點解我成日都出汗啊？身體好唔好啊？你睇佢夏天中唔中意出汗，你就知噶啦。如果人哋都冇咩汗嘅，你稍微喐下就大汗淋漓，千祈唔係覺得係自己怕熱或者係變老咗。呢個其實係你身體向你發出嘅預警信號。喺呢種情況下，就算你日日泡枸杞，食再多滋補品啊，基本上都係白費功夫，根本就調理唔到根源嘅。好多人都忽略咗呢個細節，特別係嗰啲成日捱夜多夢嘅，三餐冇定時啊，仲有工作壓力大啦，長期攰到冇晒精神嘅人，呢種情況下講嘅就係你嘅身體營養失衡、機能透支、生氣虛嘅表現啊。老作中有個簡單又實用嘅小方法，你千祈唔好因為佢平啊就少睇佢。你堅持落去嘅人咧，早就已經靜雞雞咁養出好嘅狀態噶啦。你就去揾黃芪、麥冬、茯苓、浮小麥同埋紅棗一齊去煲水飲，或者直接泡水飲都得嘅。呢個就係鼎鼎大名嘅黃芪五味茶啦。堅持飲一段時間，幫你止汗一身輕，而且元氣滿滿噶。如果你驚自己啱唔好比例，或者揾唔到道地嘅好材料嘅話，你可以睇下我視頻左下角有我幫大家搭配好嘅免煮茶包啦。你買翻直接沖嚟飲就得噶啦。快啲帶翻去用起身啦！